我係社會福利署鍾麗珊，希望我嘅用心可以令到服務使用者感受到溫暖同行。咁我而家任職社會福利署東葵涌綜合家庭服務中心嘅，主要係平時除咗文書工作之外啦，咁仲會幫手協助中心舉辦一啲活動籌備啊，或者係進行啊咁樣嘅。11月尾，咁就出1至3月，主教山參觀配水庫。平時喺中心咧，其實都會有唔少街坊會上嚟查詢嘅。咁我主要其實除咗解答佢哋查詢活動嘅一啲資料之外咧，其實都仲會喺社工同街坊之間咧做一個橋梁啦。例如報名啲活動嘅資料嘅整合啦，咁同埋喺活動上邊嘅協助嘅咁樣咯。做個色粉，我就攞埋個色粉出嚟先。好啊，大致上。咁我睇下佢哋齊唔齊人先。好，係啦。我哋嚟咗6位先，嚟咗6位先。早晨。咁咧，我今日咧會同你整唇彩嘅。其實我哋即係社工都要做一啲我哋叫做 case work 啦，個案工作，咁都會搞活動咁。咁阿 Lisa 個角色即係對我哋嚟講都好重要，因為咧佢真係幫咗我哋好多事前一啲嘅功夫啦，甚至乎去到真係活動舉行當日，佢幫我哋即係個場地去 set 場啊，預備一啲嘅物資啊等等嘅嘢。咁佢喺呢度咧，其實就讓我哋即係可以更加專心咧去面對翻自己嘅個案工作咁樣咯。好啦，咁我哋而家先點名先啊，係啦。點解我哋會有呢個瑜伽班啦？係啦，咁其實都知道大家可能生活上啊都遇到唔同嘅壓力嘅，不過可能身體健康上面啊，可能照顧屋企人相方面啊，都可能有啲壓力咁樣嘅。咁希望透過我哋做瑜伽啦，咁我而家 Miss 帶領大家做唔同嘅運動啦，伸展嘅一啲瑜伽咧，令到大家可以身心放鬆啲嘅。當初點解會揀呢個職位咧？係除咗覺得自己 handle 到文書嘅工作之外咧，咁亦都可以同唔同嘅專業人士合作啦，亦都可以喺工作上邊咧幫助到市民啦。咁覺得好有滿足感嘅。佢一調嚟呢度，我哋就識㗎啦。幾年前係啊，好耐㗎啦。好多時我哋上嚟咧，佢都對我哋啲老人家好嘅。有時啲嘢自己好似個腦筋實咗啊，死啦！個心又驚喎。咁啊，佢好似一講咗，佢解釋咗俾你聽，你心安咁啊，自然有個以付嘅心態咯。銀行嗰啲又係喎，無端端俾人扣錢，我問佢，佢話啲假㗎，唔使理佢㗎咁。咁然後就話我明明冇用佢嘅服務嘅，咁點解又要扣我錢咁樣啦？咁但係發現其實都只不過其中一個電話騙案嚟嘅啫咁樣。係啊，我哋嗰度住咧，有啲都係啲兒女大咗，自己獨居嘅咧，我都掹埋佢哋嚟啊！我話中國人好好人嘅，介紹我同佢哋嚟呢度玩啊咁樣咯。咁我哋就望一望啦，陣間睇下。Lisa 佢唔係淨係做行政工作、後勤支援，而係佢喺個小組活動裏面，佢嘗試去行入去個社區，同我哋每一位嘅街坊去接觸，同埋其實我成日都覺得佢好似向日葵咁樣嚇，即係其實係面向太陽，讓人哋都會覺得係好溫暖嘅。咁縱然佢唔係一個社工嘅職位，但係同時間佢係輔助緊我哋社工前線去做緊一啲即係個案嘅輔導啊、介入，因為我哋講緊小組嘅活動、發展性嘅活動咧，其實都係幫助我哋日常社工去做一啲輔導或者係啲危機介入嘅一個好重要嘅一環。Lisa 其實佢做到一個榜樣，就讓我哋知道其實工作嘅崗位或者係個性質，其實可以係由你去定義嘅。平時喺條村，例如返工放工啦，咁有啲必經路段，嗰啲位就有時一定會撞到街坊。我就唔喺呢度附近住嘅，咁如果唔係派咗嚟呢度中心做嘢咧，基本上我相信係唔會出現喺呢條村度。嚟到之後發現人情味好濃厚嘅一個屋邨，真係好似住喺度咁樣。我會覺得我哋呢個中心係有少少係聯繫咗呢度嘅人同埋附近嘅資源咁樣啦，係啦，我覺得係聯繫咗佢哋一啲日常生活啊，一啲有可能或者係一啲困難啊，或者傾訴心事嘅地方。投身公務員如果係一路可以做嘢，一路可以幫人嘅話，其實都係種福氣嚟嘅。